想同我傾下你自己啊，定係傾下我啊，睇下我個樣啊？哎呀，我睇到你個樣，我覺得你都好憔悴啊！我都想同你傾下我自己啲嘢啊。憔悴啊？你邊度人嚟嘅？講憔悴嘅？我話梅州人，客家人嚟嘅。梅兆賢啊？咩事啊你？係你點會知道我開播嘅咧？我係突發奇想開播嘅噃，其實。其實呢，我呢一日我都係等緊你開播噶。你一日等緊我開播？係啊，我就想同你傾下偈咁啫嘛。哦，咁我真係同你有緣分喎，唔係講笑喎。係啊，其實呢段時間我係隨機開播嘅，你話哪怕係呢把聲又係乜嘢聲我都唔知啊！我隨機開播，冇人知道我開播係玲玲啊！你講？係啊，因為我中午嗰陣時咧，其實都想揾你傾下偈嘅。唉，即係我自己心入邊有啲事啊，想同你傾下咁。唉，講真啦，即係我依家好似有家呢都冇得翻嗰種。點解有家都冇得翻啊？唉，咁我個衰佬咧拋我出嚟，唔俾我翻去啦。點解？唉，咪就係因為我做咗啲少少事咯。乜嘢事？佢就嫌我話攞啲銀紙俾我細佬做生意啊嘛。點解你要攞啲銀紙俾你細佬做生意？我係咁樣嘅。好多錢嘅係咪？40-50皮。你屋企好有錢嘅咩？點解可以攞40-50萬嘅？你作出嚟定係真嘅呢？係真㗎，因為我老公佢嘅細妹係兩公婆係開公司㗎嘛。咁我諗住佢哋屋企咁有銀紙，咁應該都可以扶持我細佬㗎嘛。咁我覺得點解佢屋企有銀紙可以扶持你細佬呢？咁我覺得我哋都係一家人啊嘛。咁我細佬咩都係佢嘅細佬。你講真定係講假嘅？講真嘅。係講真㗎。咁我都嫁咗俾我老公咯。咁我細佬咁都係佢嘅細佬㗎嘛。啲錢係邊個嘅？錢係我姑仔嘅。啲錢係你姑仔，點解你可以攞到啲錢俾你細佬嘅呢？咁我當時咧，我就話逼佢哋噶嘛，逼我奶奶攞俾我噶嘛。點逼你奶奶呢？姐姐唔符合邏輯噶喎。其實點講咧，我都唔係話一次性叫佢攞咁多嘅，即係前前後後，我一直同佢哋講咧，話我自己要乜嘢，自己要乜嘢，一次10皮8皮咁樣咯，前前後後咯，5-6次咁多咯。你係問你奶奶攞嘅定係問你姑仔攞嘅？咁到底？我逼我奶奶叫我姑仔攞嘅。點解可以逼得到嘅？其實咁我當時同佢講啊嘛，因為我為我老公生咗一個慈姑椗，所以我每一次咧就攞嗰個，我話如果你唔幫我攞銀紙嘅話咧，我就帶我個仔翻我娘家，我叫你一世都見唔到你個慈姑椗。如果佢屋企家庭條件咁好嘅，佢冇可能咧俾你咁樣嘅威脅嘅，姐姐。但係佢好在乎我個仔噶，好錫我個仔。即係自從我個仔出世到依家都話7歲咯，其實佢一直對我仔都好好嘅。咁係咪佢親生仔啊？係啊，係佢親生仔啊！即係我老公咧就同我一樣嘅，都係打工嘅，但係佢個細妹有錢啊嘛，佢細妹兩公婆開公司噶嘛，所以我每一次我咪叫我奶奶。咁即係啲錢係喺邊度攞過嚟嘅？究竟係你家婆問你嘅，姑仔攞嘅，係咪咁嘅意思？係。我每次都用同樣嘅咁樣方法，逼佢人之後咧，叫佢女攞銀紙俾佢，佢再俾我咁樣。咁然之後咧？然之後咧，我就俾我細佬咯。然之後俾你細佬，咁然之後咧？咁然之後嘅話，我就即係我細佬，佢話當時話要創業啊嘛。咁我就慢慢咁咪接濟佢咯。咁包括咧，我姑仔佢個月都有1萬蚊俾我奶奶噶嘛。咁我都叫我奶奶攞8000蚊過嚟，咁每個月都有幾萬蚊咁樣接濟下我細佬咯。有時我奶奶攞得有銀紙，咪俾多啲佢咯。因為啊，你知唔知啊？阿小賢姐姐，即係其實咧，我一開始係諗住同我姑仔借嘅，但係佢呢個人好懶講說話，又好惡毒嘅。我每一次同佢好聲好氣同佢講咧，我話你冇借20-30萬俾我，我想俾你點還啊？我問你。咁即係點講會還呢個字嘅？你咁我哋一家人噶嘛？咁我佢有銀想問下你啦，唔係姐姐，你係想嚟無理取鬧嘅，定係想嚟為乜嘢嘅？唔係啊，我就覺得
我喺呢頭家，我覺得唔係好值咁咯，我就點解會唔值咧？我問你一句話，點解會唔值咧？咁我點都回佢呢頭家，咪開枝散葉路喺呢頭家就，即係人哋話齋冇功勞都要苦勞7年噶啦嘛。咁而且我細佬同我講過，佢話家姐你依家即係幫我借銀紙以後，即係等佢發達嘅話，一定都會點講咧？即係俾翻我，然之後還翻俾我姑仔噶嘛。所以你都知噶啦，咁依家係咪先？即係一開始做生意比較難噶嘛。咁佢哋兩公婆，姐姐，我問你一個問題，你嘅意思即係話咧，等佢發達，然之後咧再俾翻佢係咪？係啊。咁我就係覺得等我你阿 Vivian 你講嘢啊 Vivian， 我覺得呢個姐姐咧好似有少少個腦袋有少少問題咁。我問你細佬跟邊個姓噶？咁我細佬係咪同我姓噶？但係我細佬叫我老公叫姐夫噶嘛，咁係咪先？咁都係一家人噶，而且當時我哋結婚啫喎，親戚嚟啫喎，你阿姑仔個仔啊都冇可能一個月攞幾萬啦，問佢老母。咁問題係我覺得呢係咪先啫？既然我哋有緣分，起碼一家人係嘛？咁有銀紙一齊賺銀紙，搞清楚啊！親戚係咁樣俾錢噶，你細佬跟邊個姓啊？我問你啊！我細佬係跟我姓噶。你細佬係你老公係你外家，你知唔知咩叫外家？咁當時我哋兩個結婚嗰陣時，你已經講好咗噶嘛。咁我哋屋企有咩事嘅話，咁即係佢哋我哋婆家呢邊都要幫襯下咁樣。其實之前我咁你細佬而家係咪跛住爛癱瞓喺度急住救命？你好，俊仔，妹妹，我同你妹妹，我稱呼你做妹妹好嘛？俊仔，我稱呼你，我叫你做哥。唔好嘈，聽。